Josie 喺11個月大就確診患有一種罕見嘅疾病——脊髓性肌肉萎縮一型。當年醫生估計佢過唔到2歲，但今年佢已經31歲。喺機緣巧合嘅情況下，仲大膽咁樣有一個新目標，就係選美。透過眼神話俾你聽，你好有自信，用嗰個眼神去電評判。自信望住我，自信眼神係啱啊！哇！勁啊勁！哇！青出於藍直情對抗。我見佢有靚衫着，我冇，我唔得啦！我即刻立咗件，我見呢件好靚，我講你咁靚，我哋要影翻輯相先，好嘛？順便訓練下我哋嘅自信啊！國家終於有任務俾我啦咩？上年咧，我就同陳柏宇幫香港肌健協會訪問咗患有漸凍人症嘅輪椅朋友彪哥哥，了解佢生活之餘，亦都體驗下究竟輪椅人士係面對啲咩困難。而今年咧，佢哋又揾我話有位患有脊髓肌肉萎縮症嘅朋友周佩珊 Josie， 佢個故事咧好勵志，而且佢仲將會參加一個選美比賽。於是我決定探訪佢，認識下佢，同時了解佢備戰選美嘅一日。喂，Josie你好。喂，打攪晒，你係咪啱啱起身啊？係啊。哇，你呢張平時就係瞓呢度啦，係嘛？係啊。咁我見到你係睇電話係嘛？點樣控制㗎？你會用咩方法控制咧？我準備睇啊。咁如果我開咧，我就用我隻手指撳一個掣。哦。兩條線交叉嗰點就係去選擇嗰個鍵啦。你要捉得好近啦，嗰個時間，因為過咗少少又唔係嗰個字啊。哦，哇！你唔好理我Josie 喺11個月大就確診患有一種罕見嘅疾病——脊髓性肌肉萎縮一型，主要係遺傳疾病導致。自1歲開始就要入院進行多項治療。當年醫生估計佢過唔到2歲，但今年佢已經31歲。但喺人生嘅頭17年都喺醫院度過，亦都多次瀕危死亡邊緣，試過3次心臟停頓，每3-4個月就有一次肺炎，經常要插喉，插到個喉嚨損晒，個肺都流晒血。而家佢嘅日常生活就全靠佢媽媽嘅照顧。呢部係咪要起身要你餵佢食早餐啊？係啊，一啲糊嚟嘅，有營養奶粉啦，好多種配料喺度嘅，有豆啦、秋葵啦、番薯啦。準備咪好辛苦，你2日做一次，起碼要3小時。哇，犀利！食糊仔咧要粗啲嘅喉嘅，防止整污糟佢件靚衫啦。你最好嘅個屎直仔嚟。屎直仔啊！你唔好整污咗個屎直仔。哦，知道。或者將會反面嘅呢啲。嚇反面添，係啊，好11個月大開始已經係要用胃喉噶啦，插鼻嘅咋之前，收尾佢要返特殊學校，驚俾其他小朋友扯佢條胃喉，跟住就做咗呢個胃造口。哇，都好快喎，係咁泵落去得㗎啦。日頭就係咋，夜晚要用奶機啊，一滴滴咁落咯。媽咪照顧得好好啦，醫護人員又好努力，咁所以咧，我係過到2歲，但係都係越嚟越差咯。雖然 Josie 嘅身體狀況，但係唔好以為佢乜嘢都唔做，淨係攤喺床上面。佢依然好希望可以了解到個世界，做到一般人做嘅嘢。喺醫療同科技嘅幫助下，佢唔單止係中學畢業，而且更加完成咗大學同埋 Master 嘅畢業。由於佢嘅情況，佢要完成夢想比一般人付出多好多。不過好彩，藥物亦都幫到佢好多。佢學嘢真係好快啊！佢17歲先正式入學校讀書，中學人哋正常要讀6年啦，但係佢4年就完成晒㗎啦。日日翻去，我以前住 hall 啊，同姐姐。中唔中意住 hall 啊？中意，好玩。好玩啊！係咧，因為佢其實都唔係好多活動啱我參加，但係我都有參加咯。起碼唔使留喺屋企，可以出去。係啊，我最中意醫野美惠咧，佢係 master 畢業，咁我嗰陣咧就抱住一個唔可以輸俾佢嘅心態，所以我就讀埋。同埋佢阿哥啊讀到碩士啊嘛，咁我就覺得兩兄妹個智商都所差無幾嘅。都係你生出嚟㗎啦，應該大家都聰明啦，係嘛？所以我就話，不如又讀埋個碩士啦，咁樣即係我係好平常嘅心態，就好少話當佢啊點樣好特別啊，點樣乜唔得啊咁樣咯。咁我見你而家咁正面啦，都總有啲艱難嘅時候啦。有冇一啲最艱難嘅嘢可以分享下？就應該係由第一師爺開始啊！嗰陣就隻手突然間寫唔到字啦，打電腦又越嚟越辛苦啦，仲要成日爆肺啦、咳血啦，成年都喺醫院。
因為係咁咳血。我嗰陣都好擔心話死啦，考唔考到或者一試。我亦都唔理功課，唔理成績。跟住之後就突然間嗰陣 SOV 有第一隻藥啦，都冇諗住自己有得用，覺得自己都幾廿歲，冇乜所謂就幫啲小朋友爭取翻嚟。咁點知最後自己都有治療啦，咁先慢慢 recover 到。咁每日就食完飯就要食藥啦。咁呢個係咩藥？呢個係呢個食藥會大力啲啦，個病情會穩定。一餐都冇多，所以要好小心，好小心。即係呢個藥對你嚟講就好重要啦。係啊，重要因為唔食藥係嘛，越嚟越差嘅病咯。咁食咗藥就希望可以保住啲身體機能啦，就 keep 住做運動啦，就慢慢有進步嘅。加上我真係好中意文學嘅，咁我咪繼續讀咯。佢而家係最大嘅問題就係打字慢啊嘛，咁嗰個聲控同埋眼控咧，暫時都未幫到佢。你又發現咧，佢講嘢咧，佢個口咧成日含住水咁啊，變咗聲控嗰度啊麻麻地。但係如果你話嗰陣我篇論文都有 A 減。哇個成績睇下，好多都係 B 嘅喎。A 係咯，犀利喎。盡力就得㗎啦，我唔係咁高要求佢。讀咗幾年啦2年。辛苦咗2年嘅結果，哇！犀利！我嗰陣畢業論文咧5000字嘅，搞咗個幾月都未搞到。我老師好人，我就錄音俾佢幫我打咯。我有少少內疚，因為我當年咧都有1個月做，但係最尾嗰日先趕頭趕命咁做。你讀完書畢業出嚟之後，你而家做一份工都係幫翻啲同路人㗎。都係幫呼吸機嘅小朋友啊，有早產啊，有罕見病啊，咁其實都係想幫佢哋生活質素好啲啊，開心啲啊咁樣，自己又有得玩。其實傷殘人士就業問題都好嚴峻嘅，就業率非常低，好多咧就移咗民去第二個國家咧就揾到嘢做。喺香港啊，真係揾唔到嘢做。即係我試過就係燒俾佢啲公司咧，個打嚟約 interview，跟住我就話你嗰度上唔上到輪椅咁啊，即刻收我時間。而佢喺機緣巧合嘅情況下，仲大膽咁樣有個新目標，就係選美。佢即將參加呢個選美活動，係由日本嘅 Special Beauty 舉辦。佢哋希望透過選美活動，令到傷健人士都可以展現到佢哋美嘅一面，而且已經喺日本同美國舉行過，今年將會喺香港進行。我嗰時都覺得，喂，你唔好搞我，跟住就唔係喎，你都好靚喎，我就有人幫你化妝石頭啊。跟住我諗下，都唔錯。人一世物一世都要試一次。係咯，反正天賦正正常噶嘛，做乜嘢都係好噶嘛。咁我又覺得可能我都好好咧，咁咪去參加咯。以前唔知係咪戴得呼吸機嘅鼻罩多啊？其實佢細個嗰陣時嗰啲相咧幾靚女嘅。我細個時候林青霞。係啊，有林青霞咁樣。好得意，我記得細個係啊。對你嚟講，靚嘅定義係乜嘢？選美喎你。我覺得靚除咗美貌與智慧咧，要有自信。啱啊！你覺得靚就係靚，幾乎做乜嘢都係靚啊嘛。其實係人都靚嘅，爭在你識唔識欣賞。冇錯，自信係最重要嘅。我就好似咩都幫唔到手，不過喺鏡頭前扮自信呢，我都算係專家。等我過幾招俾你啦。你去選美啊嘛，我教你行 catwalk，點樣令到個評判會俾高分啲你。嗱，複雜嘅嘢唔講，我教你最簡單、你最快拿捏到嘅，就係眼神。透過眼神話俾你聽，你好有自信。咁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先嚇。咁咧好簡單啦，最緊要問題都同住佢。係啦，睇咗眼神就話俾你聽，評判聽，我係最有自信、最靚嗰個。知道。你幻想下，你心目中你覺得邊位係你嘅女神？男神得唔得？男神都得。伊野美惠。伊野美惠，嗱你幻想你就係伊野美惠，佢就係嗰個全世界最靚仔、最吸引、最 charm 嘅人，用嗰個眼神去電嗰個評判。好嚟，咁啊，我做評判，你電下我咯喎。自信望住我，自信眼神，係啱，啱啊，捉到少少喎，係啊，戚一戚眉，係啊，係啱啊，哇啱啊！哇！勁啊勁！哇！青出於藍，直情對個哇，係啊真係
真的。犀利，勁啊！話真係得啦。嗱，我教你呢招，你去到用咧，一定優勝過其他嘅餐隊。好嘢。真係掂，真係呢個。準備呢次選美咧，一件靚衫啊，梗係唔少得啦。於是咧，Josie 就揾咗香港一間專為有特別需要人士度身訂造、製作無障礙衣服嘅製衣廠幫手。咁我哋咧嚟到就幫你整嗰套戰衣嘅地方啦。我就係姜太，係姜太睿晴製作社呢度咧就係一個小小嘅工場啦，開咗有7-8年㗎啦，就係同啲身障人士啦、老人家咧度身訂做衫嘅。我之前你都合作過咯，係嘛？我之前就係學 present 做啲西裝啦，想斯文啲就揾你改啦。最緊要有一次就係第一次出境嘅，去澳門旅行咧，靠嗰條特製嘅褲咧，先可以去到澳門。點解咧？因為普通嗰啲褲咧，出去廁所咧係除唔到褲嘅。所以你哋好重要啊！如果唔係佢哋普通衫，其實未必啱身啦，又未必有應付到啲特別需要。為咗貪靚啊嘛。係啊，點都要靚。靚好緊要啊！我知道你話你今次都有啲要求嘅喎。因為今日知道你嚟啦，設計師咧就畫咗3個類似咁嘅你曾經提過嘅嘢。我哋中意個中間嗰個斜膊嘅。係啦。雍容華貴啊！冇咁簡單，即係都係靚嘅，真係。咁我叫師傅嚟度身啦，好啊，嚟啊！咁嗱，呢件衫就係同幅圖大概差唔多做咗出嚟。即係預先你已經做咗個示範，你俾佢試下先，係啦，試下感覺。因為點解咧？佢上嚟一次都唔容易，做咗個樣咧，到時我哋起碼有個依據，我剪爛佢駁落，咁起碼唔使再要佢上嚟試多次身，因為人哋上嚟都唔容易，啱唔啱啊？細心。哇！靚啊喂！人靠衣裝係真嘅，原來。即刻 sharp 醒咗成個人。喂，姜太，我見佢有靚衫着，我唔得啦，我即刻立咗件，我見呢件好靚。呢個肚兜係咩原理咧？我哋呢個唔係肚兜咩？呢個唔係肚兜，就係一個口水肩，因為咧最緊要係前面啊嘛，咁後面咧其實就唔需要咁熱啦。咁仲有咧呢件衫係非常之方便嘅，例如一個年長嘅人或者有需要嘅，我哋就會做一個兜啦，得㗎。咁錯啲食物就可以跌落去。係啦，咁跌咗落去，咁你咪有尊嚴，唔會整污糟人哋地方咯。我明啊，所以啲老人家可能驚俾人知道佢食嘢着口水兜咧，就有啲唔好睇。咁你整到咁靚，變咗個 fashion 嘅。係啦，你覺唔覺得佢係口水肩咧？佢覺得佢就係咗一件旗袍啫嘛。我覺得係一個 fashion 嘅。係啦，好細心啊，即係唔係照顧佢日常需要，靚啊，尊嚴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環。其實我覺得心理緊要過生理。係啊，哇唔得，我講你咁靚，我哋要影翻輯相先，好嘛？做咩訓練下我哋嘅自信啊？好嚟。最後啦，呢個選美最後一樣幫你嘅就係咧，萬一咁你真係贏咗，咁你要準備一段感言，有咩人想多謝咧？萬一你贏咗啦，花都準備埋啊！嗱，哇，攞咗冠軍啦，咁你有啲咩人想多謝嘅咧？多謝好多人嘅支持啦，尤其是我媽啦，我相信係天父賜佢俾我嘅，佢教識咗我其實人人都可以靚啦，因為天父嘅創造係美好㗎嘛，所以我希望多啲人知道呢樣嘢就係咁啦。哇！我覺得即使贏唔到你嗰個經歷，一個難忘嘅經歷，肯參加已經贏晒啦。咁啊，希望你 enjoy 嗰個比賽，馬到功成啊！咁啊，記住帶好消息俾我哋聽啊！好，拜拜。Josie 嘅選美比賽12月就會舉行，希望到時去 enjoy 個比賽。睇完之後，如果你都想支持香港肌健協會，繼續幫助肌肉萎縮症患者去追夢，可以喺以下 QR Code 捐錢，多多益善，少少無拘。